跟陣你開鋪你就唔好啦，好，冇咁大度啊。係啊。咁我都聽你嘅指示嘅，你擔心我身體唔健康，太勞累啫。咁啊講真，唉，73歲，你出去邊度揾嘢做啊？邊個請你啊？我而家唔係為咗去揾錢，我而家係為咗人生有個意義啊！咁成日坐屋企冇啲細藝，唉，自己嘅餘生用得好又健康咗，咪介紹俾啲 friend 咯，係咪先？冇乜問題喎。喺我嘅後花園飲下茶，幾 enjoy 啊！呢啲咪嘅生活質素咯，唔使大富大貴，係咪先？最緊係身體健康，行得走得食得得㗎啦。係啊，老豆問我：你食緊嘢搽咩唇膏咁講？我哋唔明㗎啦。咁我話我係要補翻少少唇膏先係上鏡，唔係個樣好殘啊！呢度幾好環境，係咪？飲下茶，唔使去到意大利啦，你都有滿足感啦，自己感受下生活。仲有成日 Susan 啊，喂，你冇喺教會講嘅嘢，我話咩事啊？我話傻㗎你，我而家分享健康啊，唔係賣白粉啊！我哋做啲咁有意義嘅嘢，你用得好，你咁自私㗎？啊，見到人有事唔介紹人好，你去邊飲茶啲嘢好食，你都介紹俾朋友去飲啦，係咪啊？邊度有特價買嘢啊？幾多折啊？你都會推廣俾朋友啦，啲心態要搞一搞啊！咪，我就走去樂富嗰度做土屋。我啊賣咗嗰6張床啊，個個用完之後都有話俾我聽，覺得好幫到佢啊，個個見到我都咁幾開心啊，同我話多謝好啊，多謝我乜嘢啊？佢話真係冇買錯嘢啊，幫到佢哋健康啊，真係講真，神嘅恩典。